林小姐，你覺得嚟講京官治港有咩唔啱啊？唔着嘅地方？我京官治港，我冇覺得佢哋唔啱，冇覺得佢哋唔着，係只不過呢，我哋香港人呢，暫時未接受到佢嗰種京官嗰啲官腔嗰啲官僚啊。即係有陣時呢，你試下打電話，你哋啲市民都可以試下㗎。打電話入去呢個中聯辦試一試揾人啦，佢會咧問你邊個揾佢？即係佢連基本嘅禮貌佢唔係冇嘅喎，佢識嘅喎。但係佢覺得佢係官啊，佢大過你哋好多啊，所以佢啲態度好差嘅。我有時打上北京咧，找死誰找他，即係總之嗰啲態度差到咧係你唔相信嘅。我哋香港人點可能接受佢哋呢啲咁嘅即係咁嘅態度先？即係你見到我哋任何一個人民入境事務處又好，即係土地註冊處啊，任何一個部門都好啦，你冇一個人係咁嘅態度嘅。你起碼你就算而家唔係話乜啦，你而家嗰啲見人嗰啲官啊，佢哋嗰啲官啊，啲態度都係唔係對住你嘅鏡頭，有時對住你嘅鏡頭佢哋都發火嘅，同埋啲態度表現得好差嘅。你起碼基本嘅修養你學咗先，你要學做政治人物你就要奸，即係講得唔好聽就奸，講得好聽你圓滑啲啫嘛。你咁嘅態度，你叫我哋香港人，你京官治港嚇死我哋嘅真係。即係講真，我香港出世，我香港我真係想留低嘅。你唔好嚇到我哋全部啲人走晒先得㗎。即係香港可能遲啲係會冇用啊，但係比你呢班人咁樣搞法更加冇用。你香港啲人我都係呼籲佢哋出嚟投票。我真係未聽過香港任何一個部門找死找他咁樣，即係我真係冇見過啲咁恐怖咯。你咁樣我哋香港俾你治港咪隨時殺頭，即係你令到人哋真係好唔舒服㗎。